今次揀呢間酒店嘅原因呢，係因為我哋喺羽田機場呢半夜2點鐘先落機啊，咁所以呢，就想近近地揾間酒店休息一晚，第二朝呢，就可以坐翻車出市區玩。呢間酒店呢，就喺大鳥居站隔離，所以第二朝呢，要搭翻電車出去品川都好方便嘅。呢間酒店呢，仲有提供免費嘅巴士服務來往羽田機場嘅。但係咧，佢尾班車係凌晨12:3啊，咁所以咧，我今次都用唔到啦。不過其實喺羽田機場3號客運大樓搭的士過嚟咧，大概只需要5分鐘嘅啫。呢程嘅車費咧係1700 yen。呢度咧仲有即日訂房優惠嘅，咁如果你當日先訂，而你係半夜12點之後先 check in 嘅話呢，咁大概可以有半價嘅優惠啊。不過呢，就睇下當晚有冇房啦，因為呢，佢冇得預先訂㗎喎。譬如呢個雙床房啦，佢減咗價之後呢，只需要75 yen 咋，但係都要有心理準備呢，如果嗰日先 book 嘅話呢，未必有房㗎。原來咧東橫 Inn 呢間咧係裝修緊喎，咁咧我預先已經同咗佢講咧話，我今日會好晏先嚟噶啦。咁佢話冇問題啊，24小時都有人喺度。咁咧我哋依家入去攞房先。呢度咧就係聽朝食早餐嘅地方啊。咁係6點至9點鐘 check out 嘅時間咧就係朝頭早10點鐘。睇下先，間房咧，其實一眼睇晒㗎啦，大家都知日本嗰啲房幾細㗎啦。咁咧呢個就佢有個係書台喎，跟住咧就2張床啦，跟住咧就有部細細地嘅電視啦。下面呢個位都可以，呢度都放到2件行李，都算係咁㗎啦。咁咧，哇，好熱啊！間房開冷氣先搞唔掂。呢個係冷房，廁所啦，超級細啊！不過間都差唔多噶啦。呢個有沖涼缸、淋浴啦，嗰啲shower gel 嗰啲有晒噶啦，洗手間。咁提翻就，如果係嗰啲牙刷牙膏咧，就喺頭先 reception 嗰度攞嘅。好似唔係幾夠光喎，我覺得呢度。Anyway 呢度有啲衣架咯，就係咁。呢個咧就係嗰個雪櫃啊，睇佢都好舊噶啦，咁咯，凍嘅不過，好舊，好黃。個櫃仔咧就有啲杯嗰啲，嗰個風筒喺下面呢度。樓下咧仲有得攞嗰啲茶粉啊，跟住咧就有個 skin care 嗰 set 嘢，咁咧有嗰啲落妝嗰啲油啦，跟住睇下呢個有啲 cream 咁樣。呢個窗簾咧透晒光啊，搞唔掂，所以大家嚟嘅話咧，可能戴翻眼罩先瞓。睇下出邊啊，咁樣嘅。今日好好天啊，好似。第二朝8點半呢，我哋就落去食早餐啦。咁咧呢個免費嘅早餐，估唔到咧咁早就咁多人啦。咁咧以前我哋去東橫 Inn 食早餐咧，我記得咧係食啲好簡單嘅麵豉湯啊、飯團咁樣。咁但係依家咧佢好似多咗好多嘢喎，喺飲品都多咗啦。不過反而咧就冇咗我哋以前鍾意食嗰啲飯團啊。依家咧就多咗好多熱嘢食啦，譬如呢個炒蛋啦、腸仔啦，跟住隔離有個日式炒麵，再隔離咧就有個雜錦壽司飯啊，撈好咗都幾好味，我覺得呢個。再隔離咧就有麵豉湯同白飯，跟住行過另一面咧就有個焗爐仔，隔離咧有好多麵包揀嘅，咁就自己焗啦。跟住牛油果 jam 嗰啲都有。我就每樣試少少啦，都夠晒飽噶啦。我覺得佢樣樣嘢都做得幾好食。睇到原來呢度咧都有啲vending machine 嘅喎，仲有嗰個水機，呢度就自己斟水。
有微波爐，有冰機，係啦，咁就夜晚可以買嘢飲啦。跟住佢有公用洗手間啦，同埋呢邊呢係有 locker 嘅。咁我唔知係咪佢唔會幫你寄存行李，咁你自己喺度 locker。咁佢俾你喺度用呢，就應該唔使錢嘅，咁啊自助嘅啫。不過呢，我哋就唔使儲存行李啦，因為我哋第二朝呢，就即刻去大鳥居站嗰度搭翻車出去品川，跟住就再轉山手線去我哋第二晚要住嘅酒店啦。如果大家鍾意今次嘅介紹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同留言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